者去馬小看個究竟。咦，嗰邊好似練習緊喎。我哋咪忙緊練習藝術體操咯。哦，原來你哋係6年級嘅同學，咁你哋練習嘅時間係咪都好長㗎？係啊，每日都要練習成個鐘添，有陣時就要用功夫堂加練。哇，咁你哋真係好辛苦啊！我好心急要去練習啦，我失陪先啦。哦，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嗰邊管弦樂團又練習緊喎。團員，你哋啱啱演奏得真係好好啊！不過我哋仲要再練得熟啲，爭取下次奏得更好。呢位同學，我係四處望望嘅記者啊！請問你哋平時練習嘅時間係咪都好長㗎？係啊，每日都練習成個鐘㗎。咁團長啊，你哋仲有冇時間做功課㗎？當然有啦，我哋要把握時間功夫堂做晒功課。原來馬頭涌官立小學嘅學生咁勤奮㗎！梗係啦，我哋嘅畢業禮喎。唔好傾啦，我哋要把握時間練習啊！好啦，佢哋咁努力練習，等我都送一份畢業禮物俾佢哋啦！攝影師嚟，等我哋為佢哋一啲校園照，等佢哋緬懷一番啦！